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拍嘢咧，天色已開始昏暗啦，咁啊啱喎，因為咧今日想同大家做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健康嘅一個快餐，我稱之為焗魚蔬菜快餐。哇，好簡單，亦都好健康，只要你有焗爐就得啦。不過有焗爐嘅朋友咧都好容易嘅一個晚餐嚟嘅。OK， 我哋即刻開始啦，嚟啦！首先咧，將你嘅焗爐咧校到去攝氏250度，攝氏250度啊嚇 ，OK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喺超級市場咧就買咗一啲 sea bass 翻嚟喎，仲有皮嘅一齊添，非常之正啊嚇。咁我哋點樣處理咧啲魚？咁好簡單嘅啫。嗱，首先咧用一啲廚房紙索一索佢，等佢冇咁濕啦嚇。咁啊，然後咧，因為咧呢一個有皮啊，咁我呢陣焗嘅時候咧有機會咧就亂咁，所以咧我哋要喺佢個皮嗰度咧就係界咗一條坑出嚟先啦。OK， 就係咁樣先。咁啊，然後咧嗱揾一個鐵盤，好容易買到嘅啫，周圍都有噶啦嚇，入得焗爐嗰啲啊嚇。OK，咁然後咧牛油紙鋪咗喺度，咁然後將戒咗嘅魚咧，我哋就可以鋪喺度啦。咁然後咧戒埋呢個，俾少少空間佢。咁樣啦，一黑白咁樣好似好睇啲咁樣，係咪咧？我仲諗緊，我用呢個戒魚嘅時間去諗下。都係唔好啦，反晒好啲。好啦，再索乾佢少少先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將佢搽啲醬喎。呢個醬咧正啦，就係 Dijon mustard 加呢一個 mayonnaise， 即係蛋黃醬。我哋撈咗佢先。好啦，其實咧煲過之後咧，你用個羹擺上去，每隻魚搽咗先，跟住咧用個羹咧鋪佢就得㗎。快餐咧真係唔使整得靚嘅，總之嗰啲魚嘅部分有醬就得㗎啦。即係假如果你係要靚，揾個掃佢，咪靚少少咯。需唔需要咧？唔需要嘅。雖然我都一早預備咗，身體最誠實。哇，正！好。跟住呢個魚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放埋一二邊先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你想嘅話，可以放喺雪櫃，唔使包保鮮紙嘅，因為咧好快就會攞翻出嚟噶啦。好，跟住切啲蔬菜啦，我哋預備咗一個紅洋葱啦，咁我哋咧將佢切一半先，呢個定唔要啦，呢一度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嗱，我啊中意佢大塊啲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將佢切開4份就算啦，因為咧個紅洋葱咧咁樣尖尖地咧，我覺得幾靚嘅。用手炒佢啦。好啦，解唔咗嗰個紅洋葱之後咧，有2樣嘢要搞，就係咧番茄啦，洗咗佢，同埋咧一啲 French beans。OK， 咁啲 French beans 咧嗰個尾度咧有一個定嘅，我咧只不過咧將佢咁樣凍埋一齊，然後一嘢切咗佢就得噶啦，唔使搞咁多嘢。跟住咧當然洗一洗佢啦。OK， 然後我哋做啲咩？揾一個大嘅盤，將呢啲蔬菜、番茄、洋葱擺晒落去之後，用呢一個 olive oil 淋一淋佢。好，手易洗啊，撈佢，因為我覺得最方便都係咁樣。好，跟住趁隻手油粒粒，整埋啲嘢啦。咁咧，我哋就鋪咗啲豆先。咁我哋咧 hea 鋪嘅啫，就鋪嗰啲魚嘅附近。真係唔使靚嘅，因為咧呢一個係快，同埋咧啲蔬菜咧都好吸引你已經，我覺得就咁放埋嚟好靚仔啦已經。嗱，你唔係一定要好似我放咁多豆㗎，只不過我咧就中意食豆嘅啫，所以我放咗好多豆喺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啲番茄啦，跟住擺啲洋葱喺度，都幾靚㗎，我覺得。其實係有啲聖誕 feel 嘅，起歌啊唔該。我唔知你起咩歌，不過跳跳啦。哇，好似好開心咁樣喎！哇，正！其實咧個盤大啲咧就唔使咁密質質噶啦，但係我都覺得 OK 嘅。好啦，咁你擺完晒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加翻啲調味啦。我哋咧可以落少少鹽啦，喺啲菜度啦。OK 啦，唔夠鹹先再加嚇。而家加咗咧冇得救噶啦。OK， 好，黑胡椒。加入啲魚就 OK 噶啦，少少啦，蔬菜度。好，哇，正，好 basic 嘅一個餸菜。跟住我哋咧就放入個焗爐度焗幾耐，8至10分鐘。啲魚咧，你撳落去嗰陣時開始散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 ready 噶啦。OK， 放入焗爐先。好啦，焗好啦，攞出嚟啦。哇，好多煙啊！
哇，正好香，點算啊？哇 ，perfect！ Look at this！ 喂，聖誕攞出嚟都唔失禮啊，都 OK 喎，呢個可以係聖誕餐都得喎。食嘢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啲魚好靚啊！哇 ，perfect，nice。跟住整啲番茄，有啲豆，好好啊 ，good stuff。哇，健康，食嘢。洋葱就咁烤，好好味。啲魚咧，啱啱好，好好食啊！嗱，今次咧我就焗咗咧大概12分鐘度咧，因為咧可能我啲蔬菜放得多咗得滯，咁於是乎咧你自己要調校下啦。其實咧 within 咧8至12分鐘呢一個框框咧碟嘢都熟噶啦，就睇下你放幾多菜啊，同埋你個爐有幾勁啦。喂，唔好叫快餐啊，叫做聖誕餐得啊，又健康，顏色又靚。攞出嚟又唔失禮，又可以就咁食，又方便，又簡單，又快。哇！聖誕節假如要請人食飯，呢一個又俾人讚，又俾人覺得哇好叻啊！啲顏色好靚啊，打卡先咁樣嗰啲咧 ，Yeah，why not？啲豆都 OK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食，好健康啊！